又上堂啦！有請賴家俊、賴 Sir。俾啲聲嚟聽下先。七甲小兒科專恰細路哥。歡迎大家收睇七甲小兒科，我係你哋嘅賴 Sir 賴家俊。好啦，節目開始嘅時候咧，賴 Sir 又要考下你。即管考。問題係，老師好有耐心，設計師好有創意，咁乜嘢師最有書卷味咧？答案喺節目完嘅時候話你知。好，今日嘅嘉賓犀利啦 ，IQ 300，風魔萬千少女，自無古人不無或者，冠絕科學同數學界嘅簡 Sir 簡東尼。咦，簡 Sir，做埋呢鋪嚟嘅喎。係啊，咩都知。講一講我哋遊戲玩法先。嘉賓可以選擇熒光幕上面嘅科目嚟答問題嘅。咁你有一次打電話問朋友嘅機會。如果簡 Sir 冇問題，即刻開始我哋遊戲啦。好，第一題，簡 Sir 會揀邊一科穩穩陣陣咁咧？就常識科啦，常識科應該都幾易嘅。好，中七常識科，我哋去片。Good morning, class。問題係片段中呢個學生喺度上緊咩堂咧？哇！我7年我又唔知啦，翻嚟啦。呢個問題真係幾貴，因為唔係 Cam 咩嚟啊嘛。咁如果唔係上 Cam 堂，咁上 PE 堂咧？我都知難唔到你啦，簡 Sir。冇錯，正確嘅答案就係化學堂。呢個時候我哋去一去廣告先，千祈唔好行開啊！天造之材，走進迷陣，剎那貪玩，晴天亦變陰，無邊遺憾。不可一，不可再，向傻玩說不，向高考說特。點啊？我先排行街啊，俾個阿婆踢我啊，我條勁咗啊！我唔知啊，魚啊大佬！阿差啊，呢個 Coke Cheese Grass 2點樣做？咁我哋嗰日上堂咪講下咯。俊傑飯局逢星期1至5 12點半，與邊緣青少年對話。食飯溫書，去廁所溫書。你1個2個仲溫咩書啊？我仲溫喎。俾老師鬧溫書，行街溫書，瞓覺溫書，斟緊水都溫書。博士啊，點解可以用嗰個 wave model 嚟解釋愛因斯坦嘅光電效應？超過50位名師，一座山只有一間張竹山。廣告翻嚟，繼續上堂啦。簡 Sir，頭先咧條常識科就好緊湊啊，跟住落嚟想揀邊一科咧？真有 PE 堂，就揀中七體育科啦。好，中七體育科，我哋去片。
問題係片段當中，中一同中七學生較量，邊個會贏呢？中七睇落去就應該係快啲嘅，咁但係中一睇落又好似好激動喎。我諗都係打電話問下人先啦。湯 Sir， 頭先條片係中一定中七贏啊？問得真係好啦，我係好樂意解答你呢個問題嘅。不過首先請我哋睇翻重播先嚇。好啦，一開集嘅時候咧，見到陳德健咧一馬當先非常之快，溫啟天亦都唔慢。之後見到鐘子康同埋張俊偉，再打後幾個身位咧，先見到陳君怡包尾嘅，仲有莊有嘉嘅。佢大約已經慢咗6個身位啦。好啦，轉咗彎嘅時候咧，有個中一同學加入喎。見到領先嘅咧有陳德健，稍為開始發力啦。守後嘅喺第2位嘅咧就有呢個中一嘅同學，呢個鐘子康嘅位置係冇變嘅。包尾咧有莊有嘉已經離開龍頭9個身位咁遠㗎啦。好啦，準備進入最後直路，衝線究竟為邊個咧？陳德健第1，中一第2啊！估唔到湯 Sir 同專業嘅評述員都不相伯仲啊！簡 Sir， 你會唔會跟佢嘅分析呢？佢咁專業，我都唔可以先唔跟啦。如果唔係科長，都變咗香腸啦。好，冇錯，專業嘅分析係正確嘅。頭先2條題目都令人好緊張啊！簡 Sir， 今次會唔會揀啲輕鬆啲嘅科目呢？今次就揀條冇咁緊湊嘅題目啦。我諗中七戲劇科去睇下戲都幾好嘅。好，中七戲劇科，我哋開始。各位同學午安。何老師好。OK， 好，請同我坐低。今日咧，我哋就講呢個人生的意義啦。你睇下，我哋講得幾動聽，啲雀仔都飛入嚟睇喎。咦，係啊！好啦，睇睇問題。咗雀仔嘅旋律係嚟自邊一套電影咧？簡 Sir。唉，我平時都冇點睇戲嘅噃。但係你啲錦囊用晒啦喎，簡 Sir。咁樣啊？咁就估《美女與野獸》啦。錯。《美女與野獸》邊度得嚟咁多野獸啊？我嚟睇下黑板嘅答案。答問題，魔法奇緣。咁今日嘅課堂咧就嚟到呢度啦。但喺落堂之前咧，我喺節目開始嘅時候，同大家講一個問題就係、老師好有耐心，設計師好有創意，咁乜嘢師最有書卷味咧？CC 嘅師。冇錯啦，呢個時候將時間交翻俾現場嘅同學。